200零萬，300零尺，仲要有2個房，邊個話買唔到啊？屯門區有啊，田景村呢個單位一啲都唔失禮嘅。今日帶大家嚟望呢個有少少裝修嘅田景村兩房，係啦，仲要係300零尺嘅 size。好，細房呢度分體冷氣機裝咗，窗有，衣櫃位有，做張63尺單人床，仲可以放其他嘢喺呢邊。仲有書台仔，細路仔房呢間掂啊！好，呢個你當主人房啦，板間出嚟嘅。好啦，冷氣機、冷氣廳房廳嘅冷氣喺房度散出嚟。鐵窗位、景觀，哇！西北泳池景正，開陽永久景嚟㗎啦。咁啊，前面呢度咧就係良景村嘅 area 啦。咁啊，街市樓下就係啦。咁啊，如果放位放床係冇乜問題嘅。呢間好，洗手間望望先，企理士正，企缸沖涼呢度，廚房、雪櫃位、洗衣機入邊係啦，騎樓晾衫嘅呢度我哋，哇咁啊呢個位仲啱啱好就擺多個飾櫃添，幾正，咁啊有晒電視位、梳化位，調翻轉都得嘅，兩邊都有，佢呢邊有做掣，呢邊都有做掣嘅。咁啊，喂2-3個人住200零萬，掂啊！呢啲價錢，呢啲單位，咁有興趣想睇咧，就歡迎揾我啦。因為屯門區咧，其實有好多200零萬嘅單位，但係多數都係200零尺，呢間300零尺可能滿足到小家庭嘅你嘅。